咁點啫？咁我哋係姐夫同埋家姐嚟噶嘛，我哋點都應該要幫佢噶。其實咧，太太啊，25歲啊都唔細噶啦，仲要攤大手板問你借錢。俗語啊都有話啦，慣子就如殺子。你放佢喺溫室入邊長大，到佢出到嚟社會做嘢嘅時候，仲邊有承擔啫？關你咩事啊？而家我哋兩公婆嘅事啊，你咁多口搭嘴做乜嘢啊？我而家老公咁嬲，你仲喺度加鹽加醋。老公啊，我細佬仲細啊，我其實已經叫佢咧一路咧打工咧，一路還錢俾我噶啦。不過嗰40萬其實我叫咗佢唔使還噶啦，都講咗咯。哎呀，你咪當支持下佢咯。大嗱嗱40萬唔使還，你借俾佢嗰時又冇同我商量過，而家借完咗俾佢仲話唔使還？你而家發咩神經啊？做咩喺個外人面前咁樣鬧我啊？嗰40幾萬好多咩？你而家仲當係你老婆啊？太太，等我講句公道說話啊！呢筆錢係你兩公婆嘅共同財產，如果呢筆錢係你揾嘅話，你借俾你細佬係好應該嘅。但係呢筆錢係你老公嘅，咁你細佬還錢都好應該啊！你而家邊位啊？我兩公婆嘅嘢使你管咁多？仲有你啊！為咗個40幾萬喺外人前面同我嘈，係咪嘈到全部人都知啊？仲有啊！我同佢講咗啦，嗰40幾萬唔使還啊！同埋啊，佢結婚嗰陣時，我哋兩個啊會再送層樓俾佢啊！如果你唔肯啊，就離婚咯，我哋。我娶嗰個唔係你細佬，你唔好用離婚嚟帶我。我而家同你講，我就同你離婚。即係離婚咪離婚咯，我驚你啊！好，我就同你離婚。我同你講清楚，你細佬借嗰筆錢3日內還俾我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報警。老公，等等啊，知錯啦。唉。仲喺度做扶弟魔？你只係害咗細佬，仲毀咗自己屋企。點擊下方標題，學會點樣令親情平衡。